大家好，歡迎收睇今期嘅財經坦白講，我係阿奴，我係 Simon，我係 Cindy。咁今期咧，我哋想同大家傾傾呢個 AI 嘅概念嘅。咁其實咧，就呢排咧，即係上年 GPT 出咗嚟開始咧，就一路個市場喺度炒緊呢個 AI，咁就都升咗唔少啦。但係星期一咧，全球股市大跌，跟住 AI 股都頂唔住啦，都跌咗好多嘅。咁睇翻過去一個月嘅表現啦，咁 Microsoft 跌咗14%啦 ，Apple 都跌咗差唔多9%啦，Google 又跌咗16%啦，同埋 Meta 都係跌咗8.幾。Apple 同 AI 冇乜關係喎。係有少少關係嘅，唔係完全冇關係。而家咩企業都會話自己同 AI 有。佢都係啦。咁同埋啲晶片嘅嗰啲公司都跌咗好多，即係 Nvidia 都跌咗21%，跟住 Intel 係個財報有啲即係好大問題，咁都跌咗差唔多40%添。咁如果你喺呢個 AI 即係熱潮入邊咧，你上個月如果你追入去咧，咁咧就好似個投資回報係好慘，係啊，好凄慘喎！暫時嚟睇，咁呢一個概念，即係咪已經炒完咧？市場而家開始即係啲股價開始跌嘅時候，大家覺得係咪仲有冇機會再升，或者係仲值唔值得去投資咧？我覺得咧就係 AI 長期嚟講咧，佢都係一個，因為其實即係好似 ChatGPT 出嚟啦，咁佢係真係影響生活嘅，即係例如，即係至少你都裝多咗隻 app，會可能問下佢嘢咁樣噶嘛，咁可能喺工作上面你都會攞嚟，即係我自己做 marketing，可能就會多啲gen 圖啊，或者係幫手寫下啲 script 啊、PowerPoint 啊，咁其實我覺得佢係融入緊我嘅生活裡面嘅。咁至於佢係咪真係超級融入我嘅生活咧？我會講而家仲係一個學習階段，我仲學緊點樣同 AI 溝通啊等等嘅嘢啦，點樣佢幫我做嘢啊。咁所以我覺得長期咧睇好嘅，而家咧係大平買，遲啲可能會升翻嘅，我覺得。Simon點睇？而家你會有一個問題嘅就係 AI 賺唔到錢啊嘛，覺得啲人點解啲人會話泡沫爆破就係冇收入嘅喎，好大個支出但係冇收入嘅喎。咁你想象一下啦，我都問你哋啊，你哋最近俾咗錢嘅去買乜嘢嘅 AI 商品？其實我自己就冇嘅。除咗公司有個 account 大家 share 用之外，我自己係冇 subscribe ChatGPT 4，因為即係普通版已經可以幫到我，即係日常一啲問題，譬如我問佢一啲問題，或者係幫佢做啲翻譯，咁佢已經足夠，我冇必要去買一個付費版去幫我做嘢。咁就暫時我真係喺 AI 上面，我係冇完全即係。俾過啲咩錢咯？我自己嚟講係啦。我最近咧玩嗰啲robot 玩得幾開心，咁咧我就開始有心思想 subscribe 嘅，因為有啲 robot 咧係要 subscribe 先可以玩到。咁而家我都有研究過，就係即係而家其實一個月咧，你話貴唔貴咧？其實都唔係好貴嘅啫，可能講緊150蚊左右啦港紙。咁一年可能攤翻一年就係可能1500蚊左右，即係可能一次過俾1500蚊，可能就會有少少唔捨得。但係你話一個月俾150蚊嘅，其實我又覺得都幾合理嘅個價錢。唔係而家個問題就係你願意幫 AI 俾幾多錢埋單啊？係啊。你會發現而家未有到而家啦，發展咗大約你 ChatGPT 4出上年3月到而家年零啦，咁未有一種 product 咧係令你 wow 嘅，係啊，你 ChatGPT 4哇咁勁嘅啲對答，但係你去到 end product 嘅時候咧就冇啦。係啊，你會發現你係你做嘢嘅時候，佢係用 AI 係可以幫到你解決咗啲好繁複嘅嘢，但係你願意為咗解呢樣嘢俾幾多錢？你公司又願意為咗呢樣嘢俾幾多錢？係啊，
咁夠去令到佢支出？因為你睇緊，就算係 Microsoft 咁，佢一季都用緊100幾億美金啦，係啊，咁樣去養呢隻 AI，咁佢賺唔賺得翻咧？咁佢備出最新財務報表備出啦，咁但係譬如你 Google 咁，佢而家都係個 AI 佔佢個收入擺咗喺 Workspace 裏邊，都係佔3.3% 左右啦，係啊，咁其實都係非常之細嘅，係啊。當然你佢投入咗咁多落去，但係賺錢嘅時候仍然都係用一啲 search engine DNS 嗰類嘅，全部都係咁樣去賺錢嘅，係啊。咁你點樣令到啲人我個 PE 咁高，我都繼續抌錢落去先？係啊，呢樣嘢個 AI 就會係咁。係，我覺得而家係呢啲公司面對嘅其中一個挑戰，就係佢嘅現化嘅成本好高，同埋佢買晶片都買咗唔知幾百億咁樣去買。係啊，因為成個佢用 AI 係極度消耗佢個 database 㗎嘛，咁所以佢要去建立佢成個 database 個係不停咁抌錢落去。Microsoft 佢行得慢，佢都係因為受制於實際硬件嗰度唔夠喎。係啊，唔夠 data center。係啊，所以佢係咁喺度起，係咁喺度起喎。所以呢一樣嘢就係個死因咯。但係你唔可能咁，即係話呢啲係硬件啊，甚至係一啲 end product 嘅嘢咧，你唔可能咁快啊。係啊，你唔可能咁快。你要，但係你睇到個進程喺度行緊嘅。係啊，嗰個真係行緊嘅。譬如就 Google 佢之前都係佔1% 到，慢慢3%、6%咁樣去，係啦。但係呢樣嘢就會俾華爾街話啦，喂，咁慢嘅。係啊，你你搞咗個概念成年都冇嘢出嘅，冇嘢唔生蛋嘅隻雞。咁佢本身就係一個唔係1年可以生蛋雞嚟㗎嘛。係，但係大家嘅投資嗰個情緒唔係咁啊嘛，佢就覺得咁勁嘅，咁哇幾年就翻倍啦，唔使1年就翻倍啦，咁個股價係真係翻倍嘅，但係實際上個收入係冇咯，因為譬如 Microsoft 佢呢個數據睇睇啦，佢第一句咧，即係今年第一句個就嗰個revenue 咧就係600幾億美金嘅，但係 AI 嘅貢獻咧得10幾億，係啦，佔比就2.幾%嘅，咁所以其實佢賺錢都唔係靠緊 AI 咯，暫時嚟係啦，呢個係即係我覺得而家一個問題就係個股價升得好快，但係個收入跟唔上，即係個投資回報跟唔上嘅時候，咁就回歸翻去基本價值咯。係啦，係啊，但係冇辦法，呢啲科技巨企咧唔投資落 AI 係冇可能嘅，即係等於講翻好似以前咁啫嘛。你一間電話嗰陣時做手提電話嘅企業，如果佢唔投資落去轉型做智能電話，你又睇到嗰個差別有幾大啦。係啊，就走咗啦。唔止 Motorola 啦，咩 Nokia 係啦，咁嗰啲都走晒。咁佢真係保唔保住個地位？嗰樣嘢係大勢所趨嚟嘅，因為你而家 Gen AI 喺華爾街係基本上冇人講嘅，喺華爾街，係因為嗰個成個功能其實佢個極限啊，所有嘢已經係出晒嚟㗎啦。係啊，即係所以咪話 ChatGPT 4就算係出 ChatGPT 5都唔會有一個好大嘅突破。其實大家都睇到嗰個所謂 Gen AI 個極限，係啊，咁所以其實下一步其實就係等佢product 化，咁啲人究竟係願意，啲企業願意，譬如係有幾多企業願意買 Copilot，令到 upgrade 你自己，等你啲員工可以做快啲。定係繼續慢慢砌個 Excel 咁樣嗰個情況啦。不過你會睇到佢個 product 化其實係個進展，其實我自己睇就覺得唔錯嘅。譬如雲端個龍頭 AWS 咁啦 ，AWS 佢已經係將 AI 個 product 已經變成咗一個 product 化，即係產品化。佢點樣產品化 AI 咧？佢咪好多公司要用 AI 咧，其實好多顧慮噶嘛。咁你
首先就係、你要 train 一隻自己 AI 啊嘛。譬如你自己個客服嘅時候，你唔可以撈埋其他嘢噶嘛。咁如果係咁嘅時候，咁你就要有一個自己嘅 LLM 啦。咁你有一個 LLM，咁你就要用你自己嘅方法去教育佢啦，令到佢成為到一個你自己可能做到嘅客服啦。係啊，咁呢啲全部佢已經可以㗎啦，你已經可以，佢已經標榜自己係一個 no code 咁嘅，你唔識寫 coding，你都可以自己整到一個AI 嘅server 出嚟，跟住你就可以喺裏邊再 train 你自己嘅 AI。咁已經係一個我覺得好大嘅進步嚟嘅，同埋另外咧，你睇翻而家個 AI 個發展咧，唔係喺即係喺一啲好 general 嘅情況，即係唔係喺辦公室裏邊發生，而係喺一啲好鬼專業、好鬼需要程序化嘅嘢裏邊發生。例如咩咧？例如咧就係製藥啦。而家製藥係真係一個你知道每一個步驟都好緊要啊嘛，咁佢就會用 AI 去慢慢去處理啦，咁令到每個都合乎翻個標準咯。咁呢啲係越專業，反而越專業、越程序化嘅嘢咧，就越係俾 AI 取代。係啊，越係行緊。但係反而我哋平時你喺辦公室你都唔係你做緊嘅嘢，就反而係越 general 嘅，越 general 嘅嘢反而就越難應用咯。你可以咁睇啊。我覺得下一步咧，其實你都講得啱嘅，即係個方 AI 個突破點咧，可能係有啲專業嘅應用法，就工業嘅應用法啦。你話對個人，即係我哋呢啲坐喺辦公室嘅人，其實我哋未必真係會俾到好多錢，會購買佢嘅服務，反而係一啲專業嘅公司，譬如你講呢個製藥嘅公司，可能咁佢去做一啲 B to B 嘅一啲咁，即係針對性嘅一啲業務嘅發展，可能反而係一個方向咯。其實同之前咧嗰個元宇宙個泡沫爆破咧，今次個 AI 泡沫有啲唔同嘅。之前嗰次咧就係大家其實雖然大家都講大家喺度做緊元宇宙，但係冇乜人係講到咧，即係話元宇宙真係點樣影響你生活嘅。但係而家今次咧係 AI 咧，其實都真係個個都喺度繼續喺度吹緊咧自己點樣用 AI 嘅。咁你睇一啲 AI 峰會咧，大家都喺度，我覺得有啲亂吹嘅，就係譬如佢點樣廚房裏邊用 AI 啊嗰啲咁，其實嗰啲根本就係 roboting 嗰啲嘢啦，就唔係一啲即係真係唔係一啲 AI 嘅嘢。係啊，所以我覺得 AI 個熱潮係未完嘅。係啊 ，AI 個熱潮就應該就未完嘅，但係我就唔會覺得會好似元宇宙咁樣，即係之後冇人再提及，係啦。我覺得仲有好多應用嘅場景，不過都係嗰句。研發成本好高，好多初創公司咧見到係冧晒嘅，即係 AI 嘅初創公司啊。因為上一年即係呢個熱潮，梗係有好多呢啲公司即係興起啦。但係大家都發現，哇，短期內係賺唔到錢嘅。炒咧就炒完㗎啦，即係令到一啲根本維持唔到、做唔到 end product 嘅一啲細公司啊，或者初創公司就有一個淘汰潮㗎啦。你而家嚟講會適合長揸嘅，咁但係你直至到邊啦？直至到佢再有一隻 product 點樣應用 AI 出嚟，哇！你突然間發現啊，用智能電話哇方便到咁，一講下就得嘅時候，咁佢可能又會再嚟多一次熱潮去炒嘅。不過我短線我可能會再睇，即係佢再跌少少，我先會考慮嘅。我覺得佢未嗰個泡沫未係破晒嘅，係啦。我覺得咧就揸 S&P 500就 OK 啦，因為基本上入邊都有好多 AI 股噶啦，咁長期揸咧都唔驚嘅。都啱嘅。咁時間差唔多啦，咁今日就同大家討論到呢度啦。咁唔知大家對呢個 AI 熱潮有咩睇法咧？都歡迎大家評論嘅。咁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拜拜。